大家好，我係冰冰。喺香港食碗拉麵要幾多錢？80蚊、100蚊。今日呢間拉麵店最平嘅日式拌麵，居然只係39.9，連普通嘅招牌豚骨叉燒拉麵都只係51.9，平到你唔信啦。但身為一個精明嘅消費者，我今日就點咗佢哋非常之抵食嘅雙人餐，平均一個人都係幾十蚊咋，仲多咗2款小食同埋飲品。到底食物質素係點？今日就同大家試真啲，事不宜遲，咁我哋而家就一齊出發。本人嘅頻道冰冰隨意會介紹美食、旅遊、住家煮，請大家 subscribe、share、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 IG。今日同大家去嘅呢間拉麵店就係一橋拉麵，呢間鋪頭啦就有9間分店。今日我哋就會去將軍澳分店。我哋而家嚟睇一下個餐牌，呢度嘅價格真係好平啊！你睇下呢個沖繩風辣肉醬、玉子拌粗油麵，同埋呢個一橋拌粗油麵，都淨係39.9咋。而家隨便去茶餐廳食個常餐都要50幾蚊啦。呢度30幾蚊就可以食到日式拌麵，真係太超值啦！仲有呢個普通嘅招牌豚骨叉燒拉麵，都係51.9，入邊仲有叉燒㗎。但係我哋今日2個人呢，就點咗呢個雙人餐，定價呢就係168蚊，計落嚟啦，平均每個人只係84蚊啫。呢個價錢包咗啲乜嘢呢？就有2碗嘅主食，可以揀拉麵或者烏冬，2款嘅日式小食，中華燒賣組合，同埋呢個和風豬軟骨，同埋2罐飲品嘅，但係只係可以揀可樂或者係無糖可樂，就冇其他飲品可以揀㗎啦。咁我哋就等陣睇下上菜嘅份量啦。我哋咧就點咗呢個海魯濃湯玉子叉燒拉麵。海魯啦即係蝦湯，佢哋嘅湯頭啦係以大量嘅新鮮海蝦，將嗰個蝦頭同埋蝦身拆開，再加入呢個料頭，好似薑啊同埋香葉炒香，再加入豬骨同埋啲老雞，熬製8個鐘煲成嘅。嗰碗麵一拎上嚟呢，就可以聞到好明顯嘅蝦香味嘅。個湯頭顏色就偏紅，飲落係非常之濃厚嘅鮮蝦味。對於喜歡海鮮嘅人嚟講啦，呢碗海魯濃湯真係好好味㗎。佢哋嘅叉燒啦，厚度都算中規中矩嘅，肥瘦適中，咬落去嘅肉質唔會柴嘅。最令我驚喜啦就係呢個溏心蛋，熟度啦控制得啱啱好，蛋黃啦就帶一啲啲流心嘅效果，浸落個蝦湯一齊食啦，非常之加分嘅。呢個麵入邊仲有呢個味筍啦、木耳絲同埋紫菜，咬落都好脆㗎。仲有2隻蝦，隻蝦都好大隻，食落好爽口㗎，同埋都好鮮甜。至於麵條方面啦，呢間餐廳就係自家製嘅，所以啦非常之大牙爽口。個麵呢都掛到啲湯嘅，夾埋個蝦湯一齊食，非常之好味啊！呢個和風豬軟骨係套餐入邊包埋嘅小食。我見餐牌啦，單點原價係31.9，如果叫碗麵呢，就可以用加配價26.9叫呢款小食。豬軟骨啦煮得好入味，軟骨部分都已經變得好腍，用筷子都可以夾得開，超好食，值得推介。仲有一啲啲甜甜嘅日式醬油香，非常之適合配拉麵一齊食。呢個中華燒賣組合都係套餐包埋嘅小食，響餐牌寫住人氣，所以應該好多人會叫。見到加配價只係19.9就有3粒，有呢個海魯豚肉燒賣、醬油糯米豚肉燒賣、麻辣豚肉燒賣，亦都可以啦，叫一籠淨係單一嘅款式。我見到寫住即叫即蒸，所以上到台都係熱辣辣嘅。海魯豚肉燒賣啦，個餡係有蝦同埋豚肉，蝦肉都好爽口㗎，夾埋啲豚肉都好鮮味㗎。醬油糯米豚肉燒賣啦，上面係有糯米，下面就有豚肉，糯米好煙韌，呢個燒賣都好特別嘅。至於第3款嘅麻辣豚肉燒賣啦，食落就唔會太辣，豚肉都好鮮甜。上面3種燒賣款式啦，我自己就比較中意海魯豚肉燒賣，因為個餡啦有蝦同埋豚肉，味道就比較豐富。店員都好熱情，仲推介我哋加配咗2碟小食。因為係加配價，所以已經比單點原價優惠。一個啦就係唐揚魷魚酥，
呢個魷魚鬚向餐牌寫住人氣同埋日本直送，我見仲有幾樣小食都係寫住日本直送。呢個魷魚鬚加咗啲粉漿去炸，個粉漿就比較薄身，食落都好脆口㗎。魷魚鬚咬得開，唔會韌，點埋個沙律醬真係絕配，所以超好味。而家都好少地方見到有呢啲炸魷魚鬚賣，呢個加配價只係26.9，非常之抵食。第二個小食呢，就係炸雞皮餃子，呢個餃子呢，超抵食，加配價啦只係12.9，就有3隻餃子，佢真係好特別㗎。餃子皮係用雞皮嚟包住啲餡，入面嘅餡係雞肉，再加埋啲雞軟骨，所以食落好有雞味，而且外皮啦炸到卜卜脆，食到最後啦好似食薯片咁脆啊！呢個小食真係強烈推介，又平又好食，好搞笑㗎！我見到隔離台個女仔，聽見啲店員啦推介俾我哋，佢竟然即刻要求改 order，都叫咗呢個炸雞皮餃子。呢個海老濃湯拉麵嘅湯頭啦，真係好真材實料。我食到最後啦，嗰個湯都好結身，湯味都好濃郁。我飲咗好多湯之後，完全都唔會話口渴嘅。呢個拉麵呢，單點價係61.9，我覺得好抵食，CP 值極高。如果掛住日本啲拉麵，不妨嚟呢間試下。大家有冇食過呢間餐廳呢？覺得佢抵唔抵食啊？或者有冇其他好味嘅拉麵店介紹俾冰冰去試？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，大家分享下。麻煩大家訂閱本人嘅頻道，同埋 share 我啲片俾你嘅朋友仔一齊睇，咁我就有動力揾更多 CP 值高嘅餐廳同大家分享。今餐飯食到呢度又食完啦。整體嚟講呢，168蚊雙人套餐，平均一個人84蚊。套餐有2碗拉麵或者烏冬，有2個小食，仲有2罐汽水。而家喺香港真係好難揾到咁平，而且味道都算唔錯。如果你追求性價比高，想喺市區用最划算嘅價錢食一餐豐盛又滿足嘅日式拉麵，咁呢一間鋪頭絕對係一個好選擇。雖然間鋪頭比較細，環境都算企理，2個人都可以安排到坐卡位，而且都好有日本 feel 㗎。如果你預算有限或者路過，都可以入嚟食碗麵，點佢哋嘅39.9嘅拌麵或者51.9嘅招牌豚骨叉燒拉麵。呢個麵仲係人氣嘅第一位，所以絕對係抗通脹嘅首選。呢間一橋拉麵我會推薦俾大家。大家去呢間餐廳可以坐地鐵響將軍澳站落車，見到 A 出口啦，之後行出去就會見到有紅綠燈嘅馬路，過咗馬路啦，對面就係 Popcorn 2期。入去商場啦，一橋拉麵就響商場地下 G49號鋪，地鐵站 A 出口步行大概2分鐘就會到，所以餐廳位置非常之方便。當然大家都可以坐其他交通工具嚟呢度啦。最後提供餐廳嘅詳細餐牌俾大家參考。溫馨提示，餐牌嘅款式同埋價錢可能隨時更改，請大家以餐廳嘅最新餐牌為準。如果想知道我下一條片會去邊度同埋挑戰啲乜，記得留意我嘅頻道。今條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陪我到最後。請大家 subscribe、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撳埋旁邊嘅鐘仔。隨意出發，用心品嚐。我係冰冰，下次見，拜拜。